話俾大家知個秘密，蘿蔔買返嚟唔好淨係識得攞嚟煲湯啦。今日呢，我嚟教你一個蘿蔔嘅新食法。97.5%嘅人都係未食過，亦都未見過。大家都知道冬天食蘿蔔係有好多好處嘅。老人家經常講冬食蘿蔔夏食薑，冬天嘅蘿蔔勝人參。如果你經常買蘿蔔，經常食蘿蔔嘅話，今日呢條視頻你就要認真耐心睇晒佢啦。今日呢，我將呢個蘿蔔嘅新食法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做法非常之簡單，就算係廚房小白都可以輕鬆學識。首先去菜地入邊掹一條新鮮嘅白蘿蔔，咁揀蘿蔔係有技巧嘅，蘿蔔係要揀重身嘅，咁樣水分先至夠晒充足。跟住將蘿蔔嘅皮批乾淨佢，蘿蔔皮記得唔好掉，等陣仲有用。落冬之後天氣開始變得乾燥，記得要多食蘿蔔，對我哋嘅身體都係十分之好嘅。然後將蘿蔔切成絲，放少少鹽，用手撈勻佢，揸出水分。揸過水嘅蘿蔔絲好快就會變軟，我哋再揸乾少少水分，咁樣等陣整出嚟嘅肉丸就唔容易鬆散，好容易定型。跟住將買返嚟肥瘦相間嘅梅花肉剁成肉碎，有條件嘅再將香菇同埋胡蘿蔔切成細粒，熱鍋熱油將肉碎爆出香味，再放入香菇粒、胡蘿蔔粒，再切翻炒出香味。調味只需要放些少蠔油、生抽、鹽。再將佢翻炒4、5、6、7下，炒到斷心就可以啦。都話點紅心係情分，唔點紅心係本分。咁有緣刷到呢條視頻，係緊要幫手點翻個支持下嚟，多謝晒咁多位。然後將炒好嘅肉餡倒入蘿蔔裏邊，記得呢度就唔好放鹽啦。想要肉丸又香又糯，就算攤凍咗都唔會變硬。你一定要用呢個肉丸專用調味粉，佢係省城大廚精心調配而成。食完之後，大家都讚你係大師傅。千祈就唔好放啲咩麵粉或者生粉，死心口感差不但止，仲有一陣麵粉味。再用你發財嘅小手快速撈勻佢，撈到食材揸起身唔會鬆散就可以啦。跟住將佢揸成一隻一隻均勻嘅小圓球，擺喺碟上邊，水滾上鑊，大火蒸佢10到15分鐘就大功告成。最後落翻少少蔥花點綴一下，咁樣整出嚟嘅蘿蔔肉丸，個個晶瑩剔透，有蘿蔔嘅清甜又夠晒 Q 彈。關鍵係自己喺屋企整，營養又健康。平時仲可以用佢嚟整豬肉丸、牛肉丸、墨魚丸，都係爽口彈牙，好睇又好食。如果你都想試下自己整肉丸，你記得準備好呢個肉丸粉。唔知道喺邊度可以買到嘅，馬上點開下邊嘅呢個鏈接，又或者點我頭像下邊櫥窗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。趁住廠家仲有好大活動，嗱嗱臨帶翻屋企試下啦。